即係以為又會翻轉頭啊，或者又會再喺埋一齊啊，或者但係到最尾原來佢都係唔要我嘅，咁我會失望㗎。而呢2年嚟係情緒極度低落，食咗2年嘅情緒藥嘅。再唔走出嚟就等死，唔想做一個令我粉絲、令我家人、令我啲朋友失望嘅，我唔想佢哋失望，我一定要佢哋為我鼓掌。咁都係即係以為又會翻轉頭啊，或者又會再喺埋一齊啊，或者但係到最尾原來佢都係唔要我嘅，咁我會失望㗎。而呢2年嚟係情緒極度低落，食咗2年嘅情緒藥嘅。再唔走出嚟就等死，唔想做一個令我粉絲、令我家人、令我啲朋友失望嘅，我唔想佢哋失望，我一定要佢哋為我鼓掌。咁都係最長嘅一段啦。咁我都感覺到，即係佢都對我好好嘅。咁而且有咁多歌詞喺側邊嗰度附和住咧，我真係諗住呢個係咪好難會分開嘅。咁到有一即係以為又會翻轉頭啊，或者又會再喺埋一齊啊，或者但係到最尾原來佢都係唔要我嘅，咁我會失望㗎。而呢2年嚟係情緒極度低落，食咗2年嘅情緒藥嘅。再唔走出嚟就等死，唔想做一個令我粉絲、令我家人、令我啲朋友失望嘅，我唔想佢哋失望，我一定要佢哋為我鼓掌。咁都係最長嘅一段啦。咁我都感覺到，即係佢都對我好好嘅。咁即係未準備好，到我開始覺得都係時候穩定啦。我女都差唔多即係畢業啦，我都可以喺加拿大啦，自己安定落嚟啦。但係到嗰陣時，反而佢又冇咩反應咯。同埋呢啲都過去咗嘢，我都唔係好想再講啦。即係始終呢。今次係第一次講咯，亦都係最後一次啦。睇返我覺得自己好傻咯，即係1次、2次、3次已經係失敗咗啦，都已經覺得應該係長大啦，應該係。譬如有一個男仔話：我好愛你啊，我會一世都照顧你嘅。你同我一齊啦，
我唔會俾人傷害你啊，即係之類呢啲咁嘅嘢，我就會好相信佢噶啦，我就相信佢，佢應該係壞喎，咁我就會聽佢講啦，佢要我做咩做咩啦，佢叫我行左行左，行右行右，煮飯煮飯，蒸冷衫蒸冷衫啦，呢套戲唔好拍啦，咁唔好拍，即係都會咁樣咯，即係幾蠢咯，我覺得自己每一次都係俾人飛咯，其實我都好想有一段好長或者係好安定嘅感情生活嘅。都係自己諗通咗嘅。我以後都唔要喊，我要笑。可能今次棘一棘係棘得好咧，可能棘咗好多次都棘唔到，今次棘翻轉頭啦。我希望係咁。只要自己走翻出嚟，就好多朋友等緊我噶啦。我覺得我以前冇努力到嘅，我而家盡量去追翻咯。起碼而家首先追翻之前嗰2年先。追翻自己之前嗰2年嘅情緒低落啦，跟住再追翻之前未做好嘅嘢啦。應該喺事業方面創一番新嘅火花或者點。我都有個期望嘅，我都相信真愛嘅。不過唔理啦，即係年紀越嚟越大，成日都覺得未必人會好似以前咁樣。有呢個追你，嗰個追你，即係唔知咧。咁我覺得，我依然係希望有人錫嘅，所以對將來都係有希望嘅。